咁我今日咧就會用 iPhone 嘅17啦前鏡去錄一個短片嘅。咁咧今日咧我就會講下咧相機啦。我唔理你係電話嘅相機啦，我唔理你真係諗住買相機嘅話咧，咁我今日就會教你咧有乜嘢要注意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咧相機咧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唔理你係真係呢啲咁嘅相機。你如果想知道你個相機係靚唔靚嘅話咧，其實咧你仲要就睇下嗰個相機個鏡頭咧夠唔夠大嘅。你會見到咧，如果你呢啲相機咧個鏡頭夠大嘅話咧，嗱呢啲 S25 Ultra 啦夠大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可以覺得呢一部相機就靚噶啦。嗱，如果譬如我開呢一部機嘅，你會睇下嗰個鏡頭大唔大？如果夠大嘅話咧，變咗咧，如果你譬如影相嘅話咧，啲光圈啊、啲光咧就容易入嚟啲啦。如果個鏡頭細嘅話咧，就影相咧就比較難啲嘅。咁樣先可以睇得到咧，嗰個相機係靚定唔靚嘅。OK，嗱，譬如好似我而家呢啲咁樣啦，嗱呢啲咧就嗰啲靚嘅相機啦。你會見到個鏡頭咧真係好大嘅。OK，個鏡頭好大嘅，咁你咪吸嗰啲光咪容易啲咯。譬如話你個地方係黑嘅話，你用呢啲相機將佢拉長個時間嘅話，咁你咪影相咪會快好多咯，靚好多咯。OK，咁所以變咗咧，你要知道咧，如果你要睇嗰個鏡頭靚唔靚嘅話咧，就睇嗰個鏡頭夠唔夠大。如果你譬如話見到啲有時譬如話 Flip 啦、Flip 7嗰啲啦、摺機啦，咁嗰啲鏡頭咧就比較細啲嘅。呢啲譬如話有個200個 megapixel 嘅話咧，你見到呢個鏡頭咧係大好多嘅，咁你就變咗咧，你就可以知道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你要知道咧，就有個叫做咧 F 嘅 ，OK？嗱，我而家 show 俾你睇，呢度有個 F 嘅。如果你個 F1.4 啊，或者1.2啊，嗰啲咧就越嚟越貴嘅。譬如話，如果你買呢啲咁嘅 lens 嘅話咧，去到1.2啊或者1.4嘅話咧，嗰啲咧就真係比較會貴好多。如果你去到2.4啊、2點幾嘅話咧，嗰啲就會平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係1點幾嘅話咧，嗰啲鏡頭咧容易咧吸嗰啲光啊多好多嘅。咁變咗你一黑嘅話咧，嗰啲就靚啦。而且咧，如果越低嘅話咧，即係1.2啊、1.4嘅話咧，你嗰個樣咧一定會清，後邊咧就會朦嘅。咁佢就如果越低嘅話咧，就越朦嘅。咁變咗你個樣咪清啲咯。咁但係如果你用嗰啲係好似呢個咁樣咧，係我覺得應該係2.4咁樣嘅話咧，咁變咗咧佢就做唔到嗰個嘅朦嘅效果啦。OK，咁呢一個就係你要注意嘅地方啦。鏡頭係非常之重要，唔理你個 body 點靚都好嘅話咧，鏡頭咧 OK 呢啲咁嘅 lens 咧係最重要嘅。你冇呢啲 lens 嘅話咧，你呢部機點靚都好嘅話咧，都冇咩效。手機一模一樣，如果呢個鏡頭唔夠大嘅話咧，你點整到嘅話咧，都係唔夠靚嘅。記住呢樣嘢 OK， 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。咁 subscribe 撳鐘仔，如果你想再知道多啲關於相機嘅嘢嘅話咧，記住留言，我會做多啲關於相機嘅嘢嘅。OK，下一集再見。